我哋今日嚟睇一間三房三廁唔係三房四廁嘅 pool villa， 咁佢就可以行到出去沙灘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咁呢間三房四廁呢，咁佢就會係舊式少少啦。咁係咯，其實好耐之前都有鋪過，但係因為驚佢太舊呢，所以就冇賣過嘅。咁見到最近經過，原來係呢個位，咁就嚟睇下咯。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不過佢係真係舊式少少嘅。咁呢，佢出邊都有張飯台啦，波台喺出邊。咁呢度有個位坐喺度，咁個泳池喺度，同埋一個好闊嘅上滑梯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入一入去先。咁咧呢個 villa 咧有一個廁所喺出邊，同埋廚房都喺出邊嘅。用 gas 爐、雪櫃，有條巷嘅，呢個唔關事嘅。咁佢外邊有一個廁所嘅，但係就冇得沖涼，有冇啊？有得沖涼嘅。好啦，咁呢一間屋咧就會有少少特別，因為佢個廳咧有2張床嘅，啱晒嗰啲飲完酒唔想返房瞓嘅朋友。咁呢度出面有2張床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入房睇。咁呢個屋裏邊呢，就冇廁所噶啦，全部都要喺個房裏邊嘅。咁就三房三廁喺間屋裏邊。咁第一間房係2張雙人床啦，自己嘅套廁。嗱，你見佢唔係啲好新嘅 villa，不過佢方便同埋都整整齊齊咯。跟住我哋去第2間房，係呢間雜物房嚟嘅，佢唔開嘅平時。第2間房都係2張雙人床嘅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咁呢個位置係超級方便嘅。嗱，我而家去呢間最大嘅房都幾正㗎。咁佢就有2張雙人床啦。咁呢度有個位呢，係啱啱好可以咁樣睇電視嘅。咁同埋自己嘅套廁啦。好，咁因為佢呢個行到出去沙灘呢，佢其實個路口已經有間餐廳啦。我見到頭先好似有按摩嘅，咁係啦，係可以行去沙灘嘅三房三廁 pool villa。咁我哋而家再去第2間6房嘅，轉頭見，拜拜。